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好關鍵又好簡單嘅問題喎。點解我哋成日都鼓勵小朋友要開口講英文嘅？喺佢哋未識講英文之前，點解我哋要鼓勵佢哋開口跟我哋講、跟我哋讀嘅？佢明咪得咯？咩原因呢？其實學語言呢，唔係只係關個腦嘅事啊，仲係關個口嘅事噶。你諗下，BB 學講廣東話嘅時候，我哋係咪成日要去跟我哋講啊？因為我哋要佢哋練習佢嘅口部肌肉。如果佢冇練習咧，佢只係腦仔明白，但係佢冇真正跟你講，佢冇練佢嘅肌肉，佢係講唔出㗎，佢係冇信心講㗎，講唔到嗰個音㗎。例如呢個 V 要咬住個嘴唇嘅。我哋廣東話冇呢個發音㗎噃，TH 廣東話都冇㗎，所以唔練呢啲口部肌肉，從來冇用過呢啲肌肉，佢點會識講英文呢？所以我哋要小朋友開口跟讀或者講，係因為我哋要佢訓練佢嘅呢個肌肉有記憶啊，知道喐邊個部位啦，咁就會講得自然。你有機會同佢一齊睇 YouTube，記住要有時暫停，叫佢跟住讀，唔係淨係睇，睇幾多都冇用嘅。The Swedes can dance. They dance up and down. Oh, Maggie, stop! Stop! What is it? I don't know. Maggie, you can finish it. Go! Wow, it's really a banana. 同佢睇繪本、故事書，亦都指住啲字，指住啲圖，叫佢跟住你講，跟住你讀，講得多，佢口部嘅肌肉就會記得住，記得住就唔會怕開口，越講越多，咁就會越講越好噶啦。所以爸爸媽媽唔使怕自己發音唔標準，你如果肯同小朋友一齊跟住 YouTube 讀，一齊跟住講，一齊跟住唱。你呢份參與比你唔完美嘅發音更加重要。等小朋友慢慢習慣講英文，輕鬆開口，佢就會慢慢發現，原來我識㗎，我真係識㗎喎，我識讀㗎喎，我識講㗎喎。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哋下個短片再見，拜拜。